敵の笑顔だらすメディア知りたいその秘密ミステリアス抜けてるとこさえ彼女のエリア完璧で嘘つきな君は天才的なアイドル様喂，我哋翻嚟啦！MKB 2024年嘅第一集啊，新年快樂啊！又係我哋兩個啊，係啦，所以咧我一今次係直都搞唔清咧幾時係 MKB，幾時係咩嘅，真係都話今次都話真係叫阿 MKB 啊！老細叫老細發通告啊，今次真係 MKB 啦，係啦，翻嚟 MKB 啦，係再一係次啊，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先，係合皮扭耳啊！係喂，今老集咧細 MKB 咧就終於講玩具啦，係咪？係啦，因為老細話喂，漫畫、動畫、game，你又話你哋講晒啦，但係你哋中意玩玩具嘅，你哋又唔講噶喎，跟住話係喎，咁所以今集咧未抽到嘛，未抽到嘛，我哋玩抽籤噶嘛，你同老細講嘛，你同老細咁近。所以咧，今次咧就唔係抽嘅，係老細開口話要我哋做玩玩具噶。你哋兩個玩嗱，我喺度爆少料先，因咩啊？為咧老細間房咧全部都係 S wing 嚟，係啦，所以咧老細好犀利。開口講話玩玩具，你兩個玩具撚竟然唔講玩具，咁點得啊？冇錯，啊，咁所以咧其實今集就咧講玩中具。意啲咩嗰啲戰爭嘅嘢咧，其嗯，實佢都係做得幾靚。即係我見老細間房咧有 S wing 啊，有 G.I. Joe 啊，多啲系列咧，其實擺出嚟咧係整埋啲場景啊，係真係幾靚，我都覺得好靚。係啊，我哋所以咧成日開會咧，成日都分心嘅，我真係好容易就望住佢嗰堆 acid ring 嘅。係啊，你啊嘛，我啊永遠視像啊，我冇得望啊，因為佢 唔係啊，show 俾我睇咯，佢好得意嘅，永遠都係咧講下嘢，無端端咧就 show 一隻，喂呢隻新買嘅，睇呢隻女兵係新出噶，隻女兵我冇得頂，係啦，佢最衰係咧，佢去買完嗰隻買咗一隻新嘅兵仔翻嚟咧，開住會咧，佢就會揸住喺度撚，喺度左望右望，喺度左睇右睇嘅嘢。喂，我心諗點啊？我知我未買，你都唔使咁樣分我心先得㗎。係咯，誒，叫佢食年飯，每人拍一隻啦，係老細啊！如果聽到嘅，希望啊佢識做啦寄一隻俾我唔該，女兵啊，sniper 嗰隻啊，坐喺架車上面嗰隻咧幾型啊我覺得。嚇。啊，係。好，其實咧今集咧我哋講嚟講去都已經爆咗個題目出嚟噶啦。我哋就係講呢個玩具，呢個 Acid Rain 酸雨戰爭嘅玩具產品嘅。咁唔知你知唔知啦？其實 Acid Rain 呢個系列嘅玩具咧，係出自一個香港本地嘅設計師噶噃。佢本來係一個插畫家嚟噶嘛，係冇錯，Kit Lau 本身係做插畫嘅，咁佢同我一樣。係啦，佢喺 develop 呢個酸雨戰爭系列嘅公仔之前咧，本身係做一啲插畫啦，同埋一啲 pop up 書嘅。咁本身佢因為佢都會玩玩具，咁大家細個都深受呢個G.I. Joe 啊，頭先都講過 G.I. Joe 啊，變形金剛會變形嘅玩具嘅影響底下咧，咁就心諗不如自己嘗試設計下一啲玩具，又可以有呢個變形功能嘅，咁咪有一個古仔俾佢諗。咁所以咧 develop 咗一個酸雨戰爭嗰個背後嗰個 background 嘅故事出嚟，咁就開始去創作呢個古仔。咁其實佢本身有古仔嘅，咁就係講係一個同我哋現實呢個世界有個平行時空，咁係講第二次世界大戰一路都未打完，咁世界環境受呢個核彈嘅污染底下而延伸出嚟嘅一個世界觀，咁裏面有啲唔同嘅勢力有唔同嘅兵種啊，有唔同嘅人物故事啊咁樣，咁然之後就研發一啲人物啊、載具啊，甚至乎去到一啲機體啊，都開始陸陸續續咁成型啦個故事。記唔記得咧？你係點樣玩 S wing 啊？
即係開始哦，接觸。當初咧就有條粉皮咧叫做阿四咧，就買咗一隻第一隻當初出嘅 Sniper，跟住咧就呢隻好型喎，跟住我睇落咦 其實 OK 就咁喎，嘅，其實就咁嘅。你見我 Facebook 度 po 咗張相，嗯咁咧你就問我，喂，隻幾型喎？咩玩具嚟㗎？跟住我就話俾你聽，冇 X Wing 咯。咁咧當時老細咧仲未係老闆啦，咁一齊玩嗯啦。嗯，咁咧就好簡單，咁我就見到老細玩，咁我咪玩咯。跟住見到，係啦，咦，OK 喎，你知道我中意 sniper 噶嘛？即係係我中意睇 sniper 嗰啲槍啊，或者係嗰啲公仔啊，嗰啲 figure 嗰啲嘢。嗯咁我見到啊係喎，又幾型喎，買翻隻細細隻係咪擺喺度？同埋佢又影相容易，帶出街係容易喎。咁啊係開始去玩，同老細去影玩具啊。咁啊買咗隻 sniper。咁啊咁嗯啱咧，你咧又睇見，咦有幾型喎，跟住就買啦。但係咧我係儲人仔嘅啫，嗯，你咧就唔係嘅，你係乜嘢系列玩具都一次過同我掃晒嘅，一入到去玩具店啊唔該，呢扎我嘅。咁冇咁誇張。咁雖然係咁你係用當初第一隻 Sniper 去吸引我。咁我本身其實咧，本身最中意嗰隻咧，我第一隻買嗰隻咧就唔係 Sniper 嚟嘅。我第一隻買嗰隻咧係當中佢有個部隊叫做公鹿小隊，裡面有一個用5支手槍嘅角色叫做阿 Jack，嗰個係我第一隻入嘅。跟住我覺得喂唔掂。玩完上手，喂，好過癮喎，真係好正喎！學你話齋即係 G.I. Joe 嗰個 size 1:18，半隻手掌咁大嘅啫，又細細隻，又易玩，又關節多。咁最特別嘅就係佢因為呢個故仔係講二次大戰後延續嘅被污染嘅世界啦，咁所以佢啲人物嘅公仔嘅上色方面咧係有啲做得比較舊化，而當時係鐵撈親自監督呢個上色嘅工作嘅，咁所以啲舊化啲上色係做得比較靚嘅。咁因為呢樣嘢嗯吸引嘅關係啦，咁就喂唔掂喎，買一隻。咁佢係小隊啊嘛，頭先啱啱提過小隊裡面嘅其中一個成員。咁我冇理由唔儲晒嘅。咁當時市面上都仲買得到嘅，咁好快就儲晒5隻。跟住我又覺得佢又開始出啲敵對嘅兵種啊，或者一啲 support 嘅兵種啊，跟住又買咯。跟住到後來就開始有咁，你諗下啦敵對兵仔陣營咁兩隊兵咁喺度打咁，我冇理由唔買多啲㗎。咁開始敵對嗰啲兵仔嗰啲士兵咧就越買越多啦，買下咧就發覺咦〜我一個月內可以市面上揾到嘅嘢，我全部買晒翻嚟啦。唔係，其實咧後期咧，即係喺我仲喺香港嘅時候咧，嗯，我見到咧有班發燒友咧，真係好似老細咁啊，直情係用 G.I. Joe 嘅玩具嚟將佢重新再上色，然之後變成 G.I. 因為即係變成 X-Wing 裏邊嗰啲配件咯。係啊，因為佢哋嗰班人咧就犀利嘅，因為我都識佢哋嘅。模型高手一啲塗裝比較叻嘅一啲朋友們咁佢哋就將啲其他品牌嘅產品再油過，咁就變咗可以多元化啲，有啲甚至乎叻到係用一啲唔同嘅產品，因為 X Ring 呢隻公仔呢一堆產品初期嘅時候咧，佢個可改造性咧係比較大嘅。咩叫可改造性咧？即係有啲咧就好忍心嘅，割咗個下身，即係斬開一半，咁就揾其他嘅牌子嘅同 size 嘅公仔咧，就斬咗個上身，跟住就兩者二合為一，跟住就整色整水加啲裝備重新上色咁就變咗一隻好似係 Acid Ring 嘅公仔，咁撈埋落去。都有好多改裝高手嘅，其實香港。
其實香港就咧，佢唔單止以現成公仔嚟改裝啊，咁同埋佢哋都玩埋 3D 打印機啦，都好係多。其啊。實1:18，1:18做 3D 打印，哇！真係嗰個產量真係好多㗎而家。係啊，呢班朋友們真係犀利啊！香港嘅改裝高手們。咁當然係呢個 Acid Ring 嘅產品就唔係淨止香港有啦，台灣都有，澳門都有。咁台灣都有好多呢班改造高手嘅朋友們嘅，亦都有好多 Acid Ring 嘅發燒友喺度嘅，係啦。我哋應該咧，叫阿 Elson 咧剪片嘅時候咧，即係剪翻我哋呢段音效嘅時候咧，就嗯，鋪翻啲相喺 YouTube 度，等啲人咧就會覺得啊，Acid Wing 哦，原來係哇，真係好靚喎。因為而家你啲 Facebook 啊，嗰啲 IG 啊，影翻 Acid Wing 嗰啲相咧，而家已經好靚啦，好吸引。係啊，係啊，同埋影相影得靚嗰啲，影特別係影 figure 嗰啲咧，已經係進化到一係就拎啲公仔出去室外揾實景去影室外相，一係咧就叻到咧已經 upgrade 咗去唔淨止係玩塗裝改裝啦，係直頭做埋場景出嚟添，咁就變咗喺室內都可以影到一啲疑似係室外嘅相，其實係好靚嘅。係啊，好勁啊！佢哋真係，唔係因為我哋都係玩玩具、玩影相為主嘅，係，冇錯。所以咧，所以咧係對於呢樣嘢都幾講究嘅，其實。嗯，咁講真，你影張相，你唔係真係淨係好似官方 official 一個 product 咁嘅相，你就咁影咗，哦，擺咗幾個 pose，咁就叫做影咗。咁你都想你個屬於你自己，你買翻嚟嗰隻公仔睇落生動啲。咁就算你係整咗個 pose，咁你都想有個景去襯托下啊，你心目中嗰個構圖嗰個造型，成個 look 係點噶嘛？咁所以。已經係進化到個要求高咗，變咗你對個攝影嗰個需求嗰個質量係要提升嘅。係啊，你唔好好似老細咁癲喎，佢玩埋實景啊，特登用部吹風機啊，去吹起啲沙啊，跟住影相喎，即係好鬼會你知啦，佢連 Star Wars 都咁玩噶嘛。佢好似我冇記錯，之前問過佢，佢話佢睇過一個外國嘅又係 Acid Ring 嘅發燒友啦，因為美國都唔少嘅。啊，有一個好似係直頭玩埋校長添，做爆炸效果。係咯，即係唔好學啊！呢啲好抌錢噶呢啲。係啊，呢啲燒錢玩法真係當然你有咁嘅經濟能力嘅，咁我哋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而家我哋咁嘅咪所以咪知道邊啲咪而家做緊嘢，邊啲咪坐喺個 office 裏邊點人做嘢嗰個咯。分分鐘老細都喺度，而家呢個 moment 喺度輪緊玩具嘅。唔係咯，咪就係分別啦呢樣嘢。喂，但係好，你係咪淨係講翻入正題先。係，你係咪真係淨係得 Sniper 一隻公仔咧？我其實係嘅，由頭到尾都係得嗰隻。由頭到尾都係得多隻。你個賤人啦！跟住你到我玩，跟但係你自己買得一隻，由頭到尾。唔係因為咧，點解咧？因為咧，我係中意造型多過係系列嘅。你知我啦，我玩玩具，我係中意造型嘅。咁同埋我玩1:18咧，你見我買嗰啲全部都係人物公仔，好少買車噶。係初期我玩嘅時候咧，都好執着要有車啊、載具啊呢啲，咁所以我都同我班玩改裝嘅發燒友都玩得好埋嘅時候，都有諗過，要有載具，要有載具，但係咧你知啦，大家生活嘅空間都非常之有限啦，就算俾你買咗架車，你買咗一架又唔夠。俾你買架大啲嘅，譬如而家好似出咗市面上見到嘅嗰啲大車頭啊嗰啲，係你買得一架已經冇位擺，甚至乎差唔多要攬住佢擺喺個枕頭隔離嘅時候，就載具呢樣嘢就已經變成一個奢侈品啦。嗱，所以我咪精誒，買一隻自己最中意就算噶啦。因嗯，為咧後期咧，除咗 Acid Wing 之外咧，後期咧都有幾間
即係國內又好，台灣又好，都出過好多好精美嘅1:18嘅公仔啊，即係可活動公仔啊。咁我都有儲嘅，咁但係就 X Wing 裏邊嘅話咧就 Sniper 咯，得一隻啦，係。但係嗱喺 Acid Ring 嘅產品嘅出品過程裏邊咧，其實佢就換過製造商嘅。咁而家佢嗰個製造商咧，現役嗰間咧，其實就係字面上你見到好多賣好精美嘅變形金剛嘅同一間廠嘅 Toy Alliance TA。咁而家佢出咗嗰啲咧更加多花款嘅，而家都有好多女兵，好多女 sniper 噶喎。係啦，我就見到老細上次俾我睇咧，就係咩咯，隻女 sniper 咯，好靚啊。係啊，嗰隻佢訂咗啦，未出嘅。唔係，佢淨係俾我睇幅相。嗰隻好靚啊。俾我睇幅相，我就覺得哇型喎。係啊。嗱，所以咧我下一隻買咧就係嗰隻啦。叫老細幫你訂咯。梗係啦，梗係叫啦。今日就講呢個 Acid Ring， 咁希望睇下 Nelson， 我高頭望下 Nelson 先。喂 Nelson， 睇下你搵唔搵到啲Acid Ring 嘅相掟落去擺落條片度啊。OK， 佢俾 OK， 佢俾 OK 手勢應該 OK， 佢一定 OK 啊。咁我哋嘅 fans 朋友們就可以睇下究竟我哋講緊嘅呢一堆玩具係乜東東啦。你點啊？有冇介紹下，即係喺度介紹翻香港 Acid Ring Club 咧？諗住其實香港嘅 Facebook 咧就有一個 Acid Ring 群組嘅。咁喂，你Nelson， 你睇下可唔可以 cut 嗰張相出嚟喎？Facebook Acid Ring 嗰個係啊，佢 OK 嘅，係啦。咁個 link 我哋會掟埋落個 description box 度，可以歡迎大家去參加 join 導下你哋入下會先。係啦，咁相信定期你哋都會有展覽，冇攞啲玩具出嚟睇下啊嘛。定期係會有聚會嘅，咁當然呢排比較少啦。冇啦，就咁啦。係啦，咁老細就俾咗個新嘅議題我哋，咁我哋又多一個題目可以未來同大家分享下玩具啦，睇下下次我哋又抽到啲咩玩具題目同大家講下啦。除咗動漫電玩之外，好啊，就咁啦。又到咗歌曲推介嘅環節啦。今次我哋要推介嘅就係《葬送的芙莉蓮》呢套動畫嘅主題曲，就係由 YOASOBI 主唱嘅《勇者》，希望大家聽咗之後會鍾意啦。好，今集嘅時間係咁多，下次 MKB 睇下我哋講咩先。好，拜拜。拜拜。あの日全て始まったくだらなくて思わずふっと笑ってしまうよ